呢題係2016年 Paper 2第4題。嗱，其實呢啲咧就好似好簡單，但係咧好容易錯嘅。所以咧，我哋其實咧首先咧第一步咧就係揾晒咧佢後面嘅括號裡面嗰個答案配唔配佢前面嗰個數字先啦嚇。咁查咗啲肯定唔係嗰啲，然之後先至再 check 個答案，就冇咁容易記錯嘅。嗱，首先咧佢話呢一個咧係準確到3個小數位喎 decimal place。咁你見到呢度其實係4個小數位㗎嘛，咁所以呢句説話同即係佢好同呢個答案都唔吻合，都唔啱，係咪？所以如果呢個應該係4個 decimal place 嚟㗎嘛，咁所以呢個肯定係錯㗎啦。咁另外仲有呢個都係啦，佢話呢個咧係準確到5個 decimal place 喎。咁你數翻咧，呢度其實係6個 decimal place 嚟㗎嘛，咁所以個 D 都係錯嘅。咁所以答案應該就肯定唔係 B 同埋 D，應該係 A 或者 C。咁所以我哋然之後先再 check 個位啱唔啱啦嚇。好嗱，咁咧佢話如果準確到2個式域咧，係咪等於0.076喎？嗱，咁0.076咧喺呢度啦，攞到兩個有效數字。咁6後面呢個5嚟㗎嘛，咁如果攞到2個式域嘅話咧，應該係0.077至啱啊嘛。咁所以呢個係錯咯。咁所以 A 都唔啱。咁所以答案係 C 啦。嗱，咁佢話4個式域，咁咧就攞前面啲0唔計㗎嘛。咁你就呢度1、2、3、4，咁後面呢個0進唔到上去，咁所以呢個咪啱。咁所以答案就係 C。